咁我行到嗰邊啦。好啊。喂，我都唔係咁嘅料，應該再多嚟嘅呢首嘢啊！俾個排長整個突然襲擊冇計啦！證明我哋最後一秒鐘先叫我嚟喎。你係意中人咧，記住。唔係你係意中人啊你唔係理中人啊你係意中人。嗰個咧，喂，請試下變廣東話定普通話？一樣一次咯。廣東話係啲啊。我得啦，個個都識聽。啊，因為我想翻用英文。係咁易啦，大家將就將就啊！有啲又唔係咩文，呢啲有文才嗰啲啊，縮咗喺後邊。呢首啊幾好用。